依家 AI 咁發達，我見到好多廣告都話用 AI 就可以幫你做晒你所有嘅宣傳文案㗎啦，做晒你生意上所有嘅嘢啦。咁其實用 AI 去做內容呢一樣嘢，我覺得有啲係廢話，因為讀者要睇嘅嘢其實就係睇你呢個 IP 嘅中心思想，你呢個 IP 想表達一個乜嘢嘅 message， 你想透過乜嘢嘅方法去幫助其他人。除咗係方法之外，亦都係你 IP 你呢個人本身嗰個睇事物嘅觀感啊、態度啊、點樣處理事情啊，呢啲嘢都唔係能夠用 AI 去假手於人嘅，唔係話用 AI gen 一個文章出嚟就可以去代替到你呢個人去講嘅嘢咯。最值錢嘅地方就係我哋嘅思想、我哋嘅智慧。所以如果你再聽到有人同你講話 AI 就可以幫你 generate 100篇文章出嚟咧，其實嗰啲內容對於你去經營媒體都係冇用處，你只會變成其中一個內容農場，而呢個內容農場係唔值錢嘅，因為出面有更加多嘅人已經做緊內容農場。如果你要賺錢嘅話咧，千祈唔好做內容農場，一定要做始創人嘅 IP 帳號。